今段 video 就想做翻個 Squishy Collection 嘅，咁而家就開始啦。咁首先就講咗 Tanker 先，呢係舊版嘅 Tanker 啦，但係唔知同新版有咩分別，應該冇分別。仲有一隻啦，呢個光頭仔，好 soft 嘅 Squishy。貓咪啊，同埋呢隻 Baby Tanker 嘅。之後就有個 Baby N 啦。牛角包啦，咁我啲 texture 嗰啲都做得好靚，同埋另一隻牛角包啦。咁新款嗰啲我都仲未買啦，即係粉紅色嗰啲，可能遲啲會買。之後就 Andy Bakery 嘅牛角包啦，呢個 Andy Bakery 嘅牛角包啦，都係 Andy Bakery 嘅牛角包嘅。咁之前我就好中意儲開呢啲牛角包啦，咁佢啲 texture 嗰啲都係做得好靚，咁但係相對地係冇咁 soft， 冇咁 squishy 啦。但係啲質地都係好靚，同埋舒家賓啦，之後仲有一隻啦，好似買咗4隻，之後就係 BAF 嘅 Bagel 啦，咁佢啲 texture 都係做得好靚，好中意 BAF 嗰啲款啦。呢個係個 Slices， 之後呢個就係 Andy Bakery 嘅 Hamburger 啦，咁都好 soft 好 squishy， 但係就 full crispy texture， 同埋 Cafe N 嘅牛角包唔係 Hamburger 啦，咁都係好 soft 好 squishy 嘅。之後就係 Andy Bakery 嘅 Bagel 啦，同埋 Andy Bakery 嘅 Sandwich， 之後就 BAF 嘅冬甩啦，同埋另一隻 BAF 冬甩，同埋呢隻我覺得最靚嘅冬甩啦。之後就係 Andy Bakery 嘅呢個叫咩咧？雪糕餅係啦，雪糕餅 Sakura 嘅雪糕餅啦，咁我好中意啲雪糕餅，同埋 Andy Bakery 嘅雪糕餅。另一款都係 Andy Bakery 嘅雪糕餅啦，呢個就好 soft 好 squishy。呢個都係 Andy Bakery 嘅雪糕餅啦。呢個就係 Sakura 嘅雪糕餅啦，Andy Bakery 嘅雪糕餅啦，同埋再一款 Sakura 嘅雪糕餅嘅。跟住之後就係 Sakura 嘅牛角包啦，另一款 Sakura 嘅牛角包，同埋朱古力款嘅 Sakura 嘅牛角包。Sakura 嘅 cream puff， 呢個就係Cafe N 嘅 cream puff 啦，咁就好 soft 好 squishy， 同埋 Sakura 嘅手指餅。講漏咗啦，咁仲有2隻嘅 Andy Bakery 嘅牛角包嘅，之後就係 Sakura 嘅牛角包啦。Sakura 嘅牛角包，仲有一隻原味嘅 Sakura 嘅 cream puff 啦，之後 Sammy 嘅 sandwich， 咁呢隻就真係好 soft 好 squishy 舊版㗎，新版嗰個 Rainbow 嗰隻我仲未買啦，之後同埋有一隻嘅清雞翼，之後就係 J Jin 嘅 Taiyaki 啦，但係咁佢呢隻就冇 tag 嗰啲嘅。之後粉紅色嘅 Taiyaki 啦，咁呢隻就有 tag 啦，但係 skip tag。之後就係 Rilakkuma 嘅 Hat Bun 啦，咁呢個就係舊版嘅。呢一款 Rilakkuma 嘅 Hat Bun 啦，
之後就係足球呢隻波啦，同埋棒球嘅波。講到咗一隻 Cafe 啦，跟住之後就係啲 character 嘅 Squishy 啦，呢個係神奈川縣，呢個係長野縣嘅啦，同埋呢個係唔知咩木縣啦。跟住之後就一隻卡哇伊嘅兔仔啦，咁就齋 soft 嘅啫。之後就 Ivan 嘅獅子狗啦，同埋 Ivan 嘅 mini pig 啦，咁我就求其用個睇見 test 咗佢。之後就呢個 Panda 啦，咁就好 soft squishy 嘅，同埋另一隻 Panda 啦。之後就 Ivan 嘅 shortcut 啦，同埋粉紅色 strawberry 嘅 shortcut 啦。之後就係 CAS 嘅雪糕杯啦。之後就 Hello Kitty 嘅卡啦，係蝴蝶結。同埋仲有一隻日本縣嘅 Squishy 啦，咁呢個就係奇鹿縣嘅。仲有呢一款嘅卡哇伊嘅兔仔啦，呢一款卡哇伊嘅兔仔啦，同埋呢一款嘅兔仔嘅。之後就 Ivan 嘅 Baby Bear 啦，咁依家呢個應該絕咗版嘅。之後就有倉款啦，呢隻就冇 OP 嘅，咁呢隻咧就係冇主又有 OP 嘅。跟住呢一隻就係乜都齊晒嘅，之後呢一隻都係乜都齊晒嘅，跟住仲有一隻 Super Quest 嘅 Ivan Shortcake 啦，咁呢隻就全新嘅，咁之後就有一隻 J 尖嘅煎賓啦，同埋另一款 J 尖嘅煎賓，咁呢就冇 OP 啦，同埋呢一款 J 尖嘅煎賓啦。應該仲有幾隻嘅，但係仲未畫得翻出，等陣再出俾大家睇。之後就係一隻嘅 waffle 啦，同埋另一隻 waffle， 咁就好 soft squishy。之後就有一隻嘅殼魚啦，咁就都係好 soft squishy。之後就有一條 churros 啦，咁都好 soft squishy。同埋另一種嘅 churros 啦。之後就係有 Ayama Tokyo 嘅 cake roll， 同埋另一款 Ayama Tokyo 嘅 cake roll， 咁兩隻其實一樣㗎。之後就原味 small size 嘅 cake roll 啦，同埋綠茶味嘅 cake roll。之後就一塊 Ayama Tokyo 嘅 cake roll 啦。Ivan 嘅 cake roll， 唔係 cake roll 係 toast， 口齒不清。另一塊啦，咁呢個舊版㗎 ，strawberry 味啦，咁呢個都係舊版，同埋呢個好似新版，同埋原味啦，蜜瓜味啦，同埋呢個舊版嘅蜜瓜味啦。新版嘅蜜瓜味啦，都係一款新版嘅蜜瓜味啦，同埋最後係新版嘅咖啡味。好啦，咁呢一箱就講完啦，咁依家就講另一箱啦。之後就有一隻 Grado 嘅牛角花啦，同埋一直裂開嘅 Eric 嘅蛋糕啦，同埋一隻貓貓嘅 Fighting Squishy。跟住之後仲有一隻 English bread 啦 ，soft love bread， 同埋呢個係蛋黃哥嘅分啦。之後就一個 Panda 嘅 cake roll 啦，咁呢就好香芋頭味嘅。
之後同埋一個色嘅 banana 啦，好 soft 好 squishy 嘅，同埋另一款色嘅 banana 啦，之後同埋另一款嘅 Eric 嘅birthday cake 啦，朱古力味啦，同埋士多啤梨味嘅，跟住仲有一隻色嘅，呢個應該係 Cutie Creative 嘅 soft roll set 啦，之後係粉紅色嘅 English bread 啦，同埋朱古力色嘅 English bread 嘅，之後就一隻 Gold Apple 啦，咁買翻嚟佢呢度就爛咗呢個頂，所以好 squishy 啦，之後就 Disney 嘅 Character Squishy 啦，同埋另一款嘅清雞嘅，之後隻棒球啦，同埋另一款棒球嘅，之後就係 banana 啦，好 soft 好 squishy 嘅，同埋另一款嘅粉紅色嘅 banana 啦，之後就一個 cracking squishy 啦，飯團，同埋一個 Total Bakery 嘅 toast 啦，之後一個薯條啦，同埋 Ivan Maggi，之後仲有 Monte Carlo 嘅兔仔啦，同埋呢個好耐嘅 Sammy 嘅南瓜啦，之後就係呢個豆腐仔啦，好 soft 好 squishy 嘅，同埋一個飯團啦，同埋一個熊貓嘅 squeeze toy 啦，咁就好易 squeeze 嘅，之後就 Puni Maru 嘅牛角包啦，另一款 Puni Maru 嘅牛角包，原味嘅牛角包啦，之後就一隻大嘅河童啦，同埋另一隻大嘅河童及巴，之後另一隻啦，跟住之後就係一個 Cadbury 啦，同埋一個 Jumbo Cake Roll 啦，咁呢個封死晒啦，呢個 packing 係，之後就另一隻紫色嘅，同埋一隻粉紅色嘅牙仔啦，之後仲有另一款嘅 Panda Cake Roll 啦，呢隻就橙色嘅，同埋一隻 One Piece 啦，咁呢隻好 soft 好 squishy，同埋中 size 同埋 mini size 嘅大黃多啦，喺呢度攞咗，之後就 fake 嘅 Rainbow Cake 啦 ，Sprinkle 款嘅 Rainbow Cake 啦，之後就 One Piece 嘅肌肉衫啦，跟住之後就會講佢嘅 DM 雪糕啦，另一款雪糕啦，之後就係 chocolate 啦，粉紅色嘅 chocolate 啦，朱古力款嘅 chocolate 啦，粉紅色醬嘅 chocolate 啦，同埋黑白 Oreo 嘅 chocolate 啦，之後仲有 Kiko 啦，朱古力嘅 Kiko 啦，原味 Kiko 啦，strawberry 啦，雪糕啦，同埋手指餅嘅，仲有另一款好靚嘅雪糕啦，之後就有 Milk Bottle 啦，藍色嘅 Milk Bottle 啦，同埋粉紅色嘅 Milk Bottle 啦，同埋銀色嘅
啱嗰隻燒窿呢隻圓面係啊，即係同埋 Iron Peach 啦，金色嘅 Iron Peach 啦，同埋 Yellow Orange Peach 嘅。咁呢段片有啲長啦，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咁之後就有 Capybaras 啦。Miracle 啦，Miracle 啦嘅 ice cream， 同埋 Sammy 嘅冬甩，之後同埋儲備雞嘅 ice cream 啦，都係好收嘅 squishy。之後有一紮嘅巧克力啦，首先係 mini 嘅 macaron 啦。之後同埋冬甩啦，手指餅啦，另一款嘅冬甩啦，朱古力嘅 macaron 啦，同埋藍色嘅 macaron 啦，白色嘅 macaron 啦，之後個 Lego 嘅 squishy 啦。同埋藍色 Lego 嘅 squishy 啦，另一隻 Sammy 嘅冬甩啦，同埋 Sammy 嘅呢隻雞啦，之後呢個就係嗰個表情包啦，咁又有正版嘅，同埋 strawberry 味嘅 chocolate bakery 啦，一隻豬鼻雞啦，同埋一隻高杯啦 BF 嘅，之後仲有隻 Zombie 啦 Melody 啦，同埋另一隻 BF 嘅高杯啦，同埋一隻嘅 Fun Kids 啦，之後仲有一隻下一條嘅 chocolate 啦，同埋舊版嘅 cake roll 啦，另一隻舊版嘅 cake roll 啦。同埋一個 strawberry 嘅 Mother Garden， 跟住之後仲有一條嘅 Maggie 啦，同埋排球少年嘅日向啦，呢個好得意，同埋都係排球少年嘅 Die Awesome 啦，之後就係 Kitty Creative 嘅。Peach 啊，咁隻 Peach 好得意，佢係有啲毛，應該係生產問題嚟嘅，但係有咗啲毛之後更加似真嘅啦。咁另一隻 Kitty Creative 嘅 Peach 啦，咁呢個就係 normal 嘅。之後 Kitty Creative 嘅 Apple 啦 ，Kitty Creative 另一款嘅 Apple 啦，同埋 Kitty Creative Red Apple 啦。之後就係舊版嘅 Chawa 啦，完美款嘅 Chawa 啦，之後就係紫色款嘅 Chawa 啦，同埋薄荷味嘅 Chawa， 之後就係迪士尼呢個嘅 Donald Duck 啦，同埋呢個日本東京台場限定嘅骨角啦。就係有 Jade Green 嘅尖燈啦，白色款啦，黃色款啦，都係黃色款啦，白色款啦，同埋黃色款啦，之後仲有一隻倉本啦，之後仲有一隻呢個係舊版嘅 Lady 啦，呢個係冇嗰個。之後就舊版嘅 English
雪雪啦，之後就有 Pony Maru 嘅十字包啦，Pony Maru 嘅魔雪雪啦，Pony Maru 嘅魔雪雪啦，咁應該冇拆開過啦，咁可能遲啲會拆開一隻嚟玩下嘅，係啦，之後就係 Panda 嘅長筒包啦。